嚟清邁玩一定要去嘅就係武騎城嘅大象保護營，我提前喺網上 book 咗一日遊，早上8點半導遊就嚟酒店樓下接我，大概坐咗1個鐘車就到達郊區嘅大象營。一嚟到2隻大笨象已經好熱情咁嚟問下我，換咗營地嘅服飾之後就開始整腸胃藥俾大象食。導遊一邊講點樣製作同餵食，一邊講咗好多關於大象嘅知識，比如原來佢哋20分鐘就要屙1次屎，所以腸胃咧係比較脆弱嘅。用鹽、梅、黑糖同糯米混合，再用香蕉嘅香味同甜味覆蓋佢，最後包好就可以餵俾大象啦。啲大笨象好大食，3兩下咧就已經食晒個框入邊啲嘢啦。之後再去河邊餵另外幾隻，一路上面導遊話原來大象嘅屎係可以造紙嘅，定期咧會有造紙廠嘅人嚟收。去到河邊見到2隻大笨象同1隻 BB 啲毛好硬，但真係好可愛好貪玩。之後就係不停咁餵大象啦，仲可以隨便摸隨便影相。成年嘅大笨象脾氣好好，可以放心接觸。餵完就食晏啦。中午呢餐咧都係包埋喺套餐入邊嘅。飯後我去玩咗1個鐘嘅 ATV。清邁嘅鄉村空氣真係好清新，實在太 chill 啦。翻去大象營幫佢哋做泥漿 SPA。大象皮膚比較敏感，所以喺大太陽嘅時候咧要用泥去保護皮膚。適逢象 B 唔想落水，所以就淨係幫咗大象媽媽塗。之後去河邊幫佢沖涼，象 B 就已經眼瞓到喺岸邊都差啲瞓着。沖完涼已經結束大象營嘅部分啦。離開營地就去咗長頸族參觀，最後導遊就送翻我去酒店門口。大象營一日遊真係好充實，完全冇浪費到時間，而且導遊人好 nice， 講解都好清晰。最開心嘅係可以同大象親密接觸，真心推介大家嚟清邁一定要體驗一次。